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第5集魔法世界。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溫浩來。好啦，而家我就攞咗呢個魔術要嘅材料先啦，一副啤牌。好啦，首先我就快9張牌呢度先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好啦。呢9隻牌咧，我就揀一隻我想要嘅牌，呢隻，我揀咗呢隻葵扇子。好啦，我就將呢隻葵扇子咧搭喺呢度，跟住最後一隻牌搭喺佢上邊，跟住再串我自己嘅英文名啦 ，J A C K L E 呢副牌搭住佢。跟住就講我係魔術師，再搭住佢。跟住咧就派啦，首先派2隻喺呢度，派1隻喺中間，再派2隻喺呢度，再派2隻喺中間嗰個側邊，跟住再搞埋派2隻喺呢度。葵扇就係喺呢度。好啦。其實個魔術嘅關鍵唔係我個英文名係6個字先玩得嘅。呢副啤牌我畫咗9張啤牌，2至9個英文字母都玩到嘅，唔信試下。葵扇子，我就將隻葵扇子搭喺呢度，跟住咧我就將最尾一隻牌搭喺呢度，跟住我A B C D E F G H I 是但啦，跟住就講我係魔術師，跟住再搭，跟住咧1、2、1、1、2、1、2、1、2，呢隻就係葵扇。好啦，今日嘅節目完畢，多謝收睇。